呢度咁多個回合啊，大家都冇機會起板，大家都冇機會變速，唔想強攻，因為要得分啊，一定要變速㗎，場上。有啲隊員呢，佢要變速嗰時候就容易失誤啦，所以大家都為咗能夠保持唔好失誤，都唔敢輕易起板。中偉一直拉林丹嘅頭頂，林丹呢下日逆風都打出界，因為頭頂呢個區啊，無論係右手或者左手嘅上面嚟講，都係屬於係威脅性相對冇咁大嘅一個區域，所以呢，如果係保守啲嘅話呢，個球落到去頭頂區嘅話呢，就相對對自己威脅就少啲。所以睇下林丹呢，佢點樣能夠避開呢個頭頂區啊，能夠發揮到正手呢個突擊呢個特點啦。李宗偉連續追呢幾分啊，都係林丹呢自己失誤。中偉而家唔聲啲比分就追翻上嚟嚇。中偉佢而家就落定決心就同你拉多盤，你林丹又冇咁輕易能夠起多盤。反而林丹失唔到，連續追上嚟呢幾分都係林丹自己失，因為如果講拉落點，啱啱好係李宗偉嘅特長嚟嘅，拉球唔怕同佢打拉吊，而林丹嘅特長就係要頭頂起板，係啦，一定要起板，打突擊，係啦。但係而家你打內心嘅話咧，唔一定夠李宗偉內心。你如果冇變速嘅話，李宗偉加速，唔使驚你。哇！突然大家加速嘅，諗都諗唔到喎。失驚無神，李宗偉咧就突然想加速，咁啊林丹自己一往前執到機會，又係搏快。呢球真係運氣嚟㗎，本來啊李宗偉係敵網㗎個球，係啦，但係林丹都能夠跳到過去，結果仲係喺網前捉到呢個球路撲死佢啦。因為李宗偉佢正手吊直線球過渡球，呢個係佢習慣球路啊，所以林丹真係要捉住佢啲球路。所以睇到李宗偉打完啲球之後一面無奈，本來已經撈咗運氣㗎啦，點知林丹嘅運就更足啲。係啊，即係有時競賽就係咁啦，叫做競賽。佢嘅精彩之處就喺度啊嘛。呢幾球林丹好似越整越急喎，你話點解佢會急呢？阿芬啊？
佢因為喺拉當中啊，佢而家一直都揾唔到機會起反嘅話，發揮唔到佢嗰個特長啊。咁佢強攻唔敢試下咩？佢開始領先好多嘅喎。係啊，但係咧，由於佢打咗咁耐，從佢嘅體力方面可能會比開局嗰陣時嘅體力速度。嗱，佢呢啲波其實好快噶嘛。佢呢個係點殺，點殺咯。點殺其實佢都可以加啲點嘅，但係呢啲球佢打得非常之刁鑽咧，李宗偉都接唔到嘅。打咗5-6分之後，佢第一次用點殺嘅喎，連抽檔都唔加速，一定要加啲變速啊！林丹，如果就咁樣同阿李宗偉咁樣去磨咧，佢就佔唔到咩優勢啦。好靚，2次係咁樣正手劈殺。呢球李宗偉佢正手搶嘅球，個擊球點非常之高啊！所以令到林丹佢一起跳之後都唔知防邊度好。其實林丹又唔係嘅，成日咁樣整人哋，係嘛？一樣。係。但係睇下你邊個有機會出現到呢啲球啦。所以林丹佢並唔係話佢反應唔到，但係就係因為起跳嘅話，佢唔知防邊個點啦。所以呢啲運動員佢能夠起跳搶到高點嘅話咧，對方就好難判斷佢打邊度。結果李宗偉能夠一個劈殺對角，正手劈殺對角咧，呢個變速呢下小臂手腕用得非常之好。好球！呢球李宗偉咧就判斷失誤啦，以為會出邊線球，出邊界。林丹又出呢下啦，又到李宗偉有機。李宗偉一個正手起跳殺直線踢對角呢下，確實威脅好大。林丹又對呢個球有爭議啦。界內。不過到現時為止仲未引入鷹眼啊！13-14，李宗偉又開始唔聲打雲精啦。李宗偉呢球發球真係打到林丹一個出其不意嘅。